今日同大家嚟到荔枝角，一齊睇下呢間人氣冰室有咩好嘢食先。大推呢度嘅金牌炸雞，一炸起成間餐廳都充滿住三黃雞嘅香味，一啖脆皮，一啖嫩肉，真係完全停唔到口。呢個芝士漢堡扒打包飯，份量成座山咁高，漢堡扒厚得嚟又多汁，一刀切落去，入面嘅芝士爆晒出嚟。一見到呢個配搭就知道冇得輸，香濃咖喱汁夠晒野味，拉絲效果邪惡得嚟又好治癒。睇下呢碟蔥油雞髀雙太陽蛋飯，一上台，蔥油同豉油嘅香味就撲埋嚟，仲要加埋2隻太陽蛋同埋充滿肉汁嘅雞髀，撈飯食簡直係一流啊！中意食燒味嘅朋友必點呢個頭抽叉燒炒蛋飯，窿邊叉燒加上滑蛋，鹹香交錯，口感超豐富。呢個紅酒燴牛尾飯絕對拍得住西餐廳嘅水準，牛尾炆到淋身入味，啲燴汁濃厚得嚟又唔膩，食多碗飯都冇問題啊！港式味道真係唔會食厭啊！你都快啲去試下啦！記住 CLSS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V 加大頻道，一齊發掘更多美食啦！